道就係上帝，上帝咧就係愛。咁乜嘢叫做愛咧？基督徒咧都耳熟能詳哈，咁並且係知行合一添啦。咁唔使小弟喺度班門弄斧啦。咁仁愛咧係基督教同埋中國儒家係最同聲同氣嘅。《論語》記載有一次咧，樊遲去問咩叫仁德，孔子話咧愛人，聽嚟都好似係傳道人喺度傳緊道添。另外孟子話惻隱之心，人之端也噃。惻隱之心咧係仁愛嘅開始。呢樣咧其實就係上帝呢個道裏邊嘅愛同埋憐憫啊。孔子孟子講嘅似乎都係耶穌嚟嘅。基督教同埋儒家咧當然係有唔同嘅地方啦。基督教咧係用上帝嘅仁愛去說明信耶穌嘅人咧係要時時心存上主嘅仁愛。好似哥林多後書話，佢話仁愛和平的神必常與你們同在。呢個咧就係以神之道咧去解釋人之道。儒家就啱調轉，佢認為人性裏面既然存在咗仁愛，咁上天咧亦都冇理由冇仁愛噶。咁呢個咧就係以人之道去證明天之道，方法大家係唔同，但係仁愛係一致嘅。